好啦，咁我哋温完書之後咧，咁我哋就會睇一睇翻啲題目啦。咁我哋會首先講咗啲 MC 先嘅。咁第一條 MC 咧，咁其實我哋堂上面都講過啦。我哋如果要比較一啲stock 嘅大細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分開兩 part 睇嘅。第一 part 咧就係我哋咁樣剔上去個箭嘴係由左至右咁去睇咧，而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由上緊去啦。咁所以我哋話呢啲 stock 咧係 positive 嘅，而呢啲左至右個 stock 咧係落緊去嘅。咁我哋就話呢啲 slope 咧係 negative 嘅，咁所以理論上咧 positive 係大過 negative 噶嘛，咁所以我哋如果要 compare 啲大細嘅話，我哋已經知道21同埋34咧21一定大過34嘅。咁啦，另外我哋就教咗上堂嘅時候教咗另一個方法啦，就係點樣睇佢啲大細咧，其實就可以用一個咁樣嘅轉去睇嘅。咁呢個轉點睇咧？咁其實咧就係好直接嘅啫，就係純粹由呢一個細到大。咩叫由細到大咧？咁就係我哋由 y-axis 呢度開始啦，順時針咁樣轉過去啦。咁然之後咧，個大細咧就係跟住呢一個去做噶啦。咁呢個大細跟住呢個去做咧，就譬如咧，即係我哋見到嘅話，佢係先經過2，跟住去1，跟住再去4，之後再去3啊嘛。咁所以我哋就會係 slope of L2 就會大過 slope of L1，就會大過 slope of 4，大過 slope of 3。咁我哋就會做到第一條嘅答案噶啦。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B 嚟嘅。好，咁我哋就順勢講埋第二條啦。第二條咧，咁我哋係關於啲咩事咧？都係關於 slope of tangent 嘅。咁 slope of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啦。咁所以我哋要睇下呢條線嘅 equation 啦。咁我哋頭先都温過書啦，就係 slope 其實有兩個計法嘅。第一個計法就係 y 減 y1 over x 減 x1啦。第二個計法咧就係好似呢個咁啦，我俾咗啲 angle 嚟嘅。咁所以譬如咧 say 我哋就要計翻直角啦。而記住我哋關於 slope of L 嘅話咧，其實我哋睇緊直角咧係同 x-axis 同埋條線形成嘅嗰隻 acute angle 先嘅。咁係啦，我哋睇住先啦，因為呢個我哋之後會學多少少嘅。咁之後就會講啲 obtuse angle 嘅。咁但係 so far 我哋而家就係會學acute angle 嘅啫，即係細過90度嘅角。咁所以我哋第一樣嘢就係個 slope 就會等於 tangent theta 啦。咁所以咧，我哋呢一隻角就係唔捉到啦。咁所以你計完出嚟咧，應該係 round 完之後咧就會有0.50。咁所以呢個 slope 咧就會係 C 嚟嘅。咁其實就係咁啦，第二條就係咁嘅啫。好，到第三條啦，都係關少少 slope 事噶啦。咁咧，首先咧佢條題目咧就開始俾咗我哋之前一直講嘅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你啦。咁有兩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啦。咁你可以 denote 佢自己叫佢做 L1、L2 先嘅，其實咁啊，你係 MC 嚟㗎嘛，冇乜所謂嘅。咁啦，然之後我哋就繼續睇落去啦。咁咧，跟住有個 keyword 係好重要嘅，就係 perpendicular。咁 perpendicular 就係我哋正如我哋之前上一條片講嘅嗰個slope 嘅關係啦。咁就係兩個 slope 相乘會等於負1嘅，如果係 perpendicular。咁好啦，咁所以咧第一件事咧你要知嘅話咧就係 OK，如果兩個 slope 相乘負1，咁所以我哋就要喺呢兩條 equation 入邊 obtain 翻個 slope 出嚟。咁點樣 obtain 翻個 slope 出嚟咧？咁其實有兩個方法嘅。我而家教咗個麻煩少少嘅方法先，係啦。咁就我哋會先將 L1 調位嘅，咁 6x 加 k 等於3y 啦。咁其實我哋就轉到 y 定 mx 加 c 咁嘅樣，咁所以每一個除翻3啦，跟住然之後就變咗個 2x 加 k over 3。咁所以第一樣嘢我哋會見到個 slope of L1 咧，其實就會等於2嘅，呢個 method 1係啦。好。咁咧，如果 method 2咧，就係我哋可以背嘅啦。背咩咧？就係負 a over b，slope 等於負 a over b。咁睇你自己中意記邊個啦。係啦，負 a over b。咁好啦，嗱，但係你記負 a over b 咧，你就唔好忘記嗰啲正負號嘅。咁所以負 a over b，咁所以咧就會係負 k over 4。咁呢兩個就係嗰兩個方法去點樣 obtain 翻個 slope from 個 general form 出嚟嘅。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先再用呢個 perpendicular 啦。perpendicular 就係兩個 slope 乘埋2乘負 k over 4等於負1。咁所以咧，你可以先乘咗分子變咗負2 over 4，負2 k over 4等於負1。咁所以咧就約咗最後就會計到 k 等於2噶啦。咁所以個答案咧，呢條嘅答案就會係 C。咁我哋先講咗頭三條先，我唔想條片太長。咁我哋就第二條片見。